OK，咁我估我講下即係嗰個而家嘅情況啦，即係你見到可能即係每間學校都有一個即係小學啦，即係每間小學都有一個叫社工啦咁樣。咁但係實際好得意嘅，其實咧喺教育局嚟講咧，呢個唔係一個社工嘅 post 嚟嘅，呢個係一個輔導人員嘅位嚟嘅啫。即係我哋甚至乎都話下次咧同嗰啲家長咧打到電話去學校小學嘅時候就話唔該揾社工啦咁樣。咁我哋啲即係社工同事咧就話嗱唔好意思冇社工喎呢間學校，唔好收錢啦我哋收錢啦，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呢間學校咧只得輔導人員，我哋只係得輔導人員嘅啫，其實從來都冇一個叫做社工 post 咁樣。咁咧就個 post 嘅形成咧就係投標制㗎，即係咩叫投標制咧？就係今年你出價幾多錢啊？我哋出20蚊，喂人哋5蚊啫喎咁樣，咁我賣俾5蚊嗰個啦咁樣。咁你跟住你個話我即係唔係喎？我社工做咗5年咯喎，5年都仲係5蚊，佢話5年差唔多啦，人哋個社工做咗5年，咁3蚊啫嘛咁樣，有冇得減啊咁樣？嗱，咁咧你想像到咧，即係而家嗰個學校社工而家嘅情況咧就係其實我哋有時出唔到聲啊！出唔到聲就咩意思咧？即係我哋啲社工咧，其實越嚟越見到㗎。我哋以前我哋個 case 嘅對象咧，通常5、6年班啦，或者3、4年班啦咁樣，即係話甚至乎咧係啲比較年紀大啲嘅，即係通常小一咧其實冇乜問題啊，嚟到咧就係翻到學門口喊下扭下偈啊咁樣，咁然後你就話哎呀好好玩嘅學校啊，你食下糖啦咁樣啊，咁你氹下佢咁樣，跟住就氹咗佢上嚟咁搞掂咗。一係咧就兇下佢啊，你唔嚟啊咁如是者咧1、2年班咧你容易氹到佢上嚟㗎咁樣，佢個壓力所謂嗰個翻學壓力唔係好大，反而咧5、6年班咧佢就話考試啊咁好多，即係到5、6年班就會多啲，但係而家唔係㗎。而家1、2年班咧，你開始咧，你淨見到佢翻學嘅時候咧，佢淨係唔想翻㗎，唔想翻係咩咧？咁你就諗住氹佢啦，咁樣佢掉翻俾你啦，咁樣你兇佢啦，佢話唔使驚，我日日都俾老師兇㗎咯。跟住你再諗住罰佢就話，你再唔翻學就罰你留堂啦喎。阿叔我日日留緊堂㗎喎，邊度好留啫？如果你要排期排到下年喎咁樣，咁你到我升咗3年班先再罰咯咁樣，未排到你啊咁樣。咁你可以想象咧，佢哋個壓力好大啊！但係佢係咩咧？甚至乎咧有陣時咧，我哋而家話咧，就以前我哋嘅 case 係啲5、6年班學生，而家係1、2年班，跟住去到老師。咁我話：咦，老師你走嚟做乜做？case 係嘛？老師你揾教協咯，唔好嘥我時間啦咁樣。咁老師就同你講話，其實啲學生好難教啊，而家咁樣。咁我哋問佢好難教係喎，真係係啦，真係好難教咯咁樣。咁我點解啊？咁佢話佢搞唔掂啲功課啊！我想話俾你知咧，嗰個 TSA 即係我估係個不斷操練嘅時候咧，面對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就係話啲學生不斷咁操咗之後咧，好明顯咧，其實好快就出現一個高下立判嘅現象。咩意思咧？有一部分學生好明顯喺經過操練之後咧，佢好得，但係有一部分學生咧，操極都唔得。呢個講緊啲咩咧？講緊就係話係咪個個都適合讀即係操嗰樣嘢咧？即係頭先阿實教授講到，係咪嗰個高階思維去到嗰個位啊？有啲學生咧其實唔得嘅，即係你要見到有啲學生咧，佢即係我哋都問佢啦，就話TSA點解話簡單啊，都唔明咁樣，都唔明有咩問題？呢間從我都咁簡單嘅題目做到啦，即係佢喺度噏喎。考佢1、2咁梗係咁啦咁樣，咁但係咧你對一啲可能佢成績未係太理想，或者我哋咁講，個腦未開竅啊，即係未開竅啊！有啲細路咧，其實咧你問佢，即係其實而家最慘嘅細路咧，就唔係嗰啲即係讀唔即係嗰啲放撇嗰啲，係咩咧？係我哋話佢又想讀書，即係佢唔係完全唔想讀喎，佢想讀係嘛？佢又想做得好啲，但係硬係咧個腦咧未諗到。同埋你話佢唔勤力咩？佢唔係唔勤力嘅喎。嗱，如果完全唔勤力啊，或者話即係嗰啲真係唔得嗰啲咧，佢好正嘅喎。我都係唔得嘅咯，除咗要罰咯咁樣。我等你罰我咁樣係嘛？睇你罰得我幾多咁啊？你上堂鬧我鬧翻你咯咁樣係嘛？即係可以咁噶嘛？即係你再上堂鬧我，我咪發癲咯。咁我掟台咁樣係嘛？好多啲學生啦係咪？做老師見到啦咁樣。咁但係事實上而家嗰紮學生冇嘢喎，反而係嘛？因為佢夠癲啊嘛，係咪？你奈佢唔何啊嘛。咁最慘咧就係嗰啲咧，我又想讀係嘛？我真係好想可以做得好少少，但係我永遠都冇辦法做到係嘛？你不斷操我，你即係有陣時我哋社工都好慘，即係見到啲學生即
就係見到佢哋咧就係不斷要留去堂咯、温習咯咁樣。咁但係我心諗留去堂做乜啫？如果留堂就可以識嘅話，咁搞掂啦咁樣，咁佢根本係唔識啊嘛，係嘛？喂，佢20個英文字母都未識轉，咁然後你諗住留完堂之後可以作到篇英文俾你咁樣，咁唔係啊嘛咁樣點啊咁樣，跟住又擺喺社工室啊咁樣話，社工你搞掂佢啦咁樣，咁最後咁我哋點啫咁樣？你又唔可以對佢太好喎，對佢太好之後佢好快樂喎咁樣，好快樂之後佢行翻出嚟之後完全冇晒問題，個老師就問你，點解咁快樂嘅？我罰佢嘅喎，唔交功課，咁入完你社工室之後仲開心咗咁樣，咁唔得嘅喎，社工可唔可以嚴啲對佢啊？咁樣，咁我哋就唯有不如咁啦，我哋老師其實你有冇諗過，其實真係唔得㗎，即係6年班咁你點啫咁樣？我都明白你真係要交作文，咁但係佢真係20個英文字母未得啊嘛，我哋好辛苦先背到13個英文字母㗎咁樣，咁你點啫？冇理由作到㗎，咁我話老師可唔可以夾一夾啊嗱？不如咁啦，我哋幫一幫你咁樣。即係其實我哋都問個老師，其實可唔可以唔交啲嘢？老師話唔得啊，因為要 check 功課㗎。我唔知個 system 係即係校長會 check 好㗎嘛，係嘛？都要 check 好㗎。你咁邊個學生成日都交唔齊就唔掂㗎嘛咁樣。咁老師咪拍落去逼個學生，咁個學生又做唔到，佢又好想做，但係又做唔到，跟住咪發癲咯咁樣。跟住或者佢成長低落，好多呢啲嘢。咁最後我哋就唯有就拉佢房就話，不如咁樣我哋教你做啦咁樣，咁教你做，咁你冇理由13個英文字都作到篇文㗎嘛？係咪可以咁作啊？係咪可以咁作啊？咁作下抄下咁樣咯。咁你見到其實成個情況係好似講緊係一個操練嘅，即係好似講緊一個 TSA 嘅問題，但係實際上係背後裡面好多不斷要逼到你去某一個位啊！我有一個社工朋友咧，佢話咧，有一個社工同事佢話，其實我都唔知自己做乜。佢話：我好正啊，將個咧考第尾嘅學生咧，啪跳咗上嚟，話佢考第5啊咁樣。咁我咁我好啦，好喎咁樣。但阿 Sir 跟住仲有一個考第尾嘅喎。咁我話點啊？佢話阿 Sir 個全班有佢一間學校32人啦，全班有32人，總有一個考第尾嘅喎。我將呢個拍咗上去，跟住下一個又拍翻落嚟喎。咁點啊咁樣？係啊，佢就講緊呢個循環論證咯。咁佢問咁我應該點做？我話做住先啦。你明白？即係嗰個好無奈嘅感覺啊！你做乜啫咁樣？我哋同學講，喂，其實可唔可以唔好出嗰啲成績啊？去到某個位唔好出啦咁樣。咁佢就跟住就話係咪有啲家長要㗎咁樣？咁我係唔係㗎？我好肯定，即係第尾個家長唔想要個成績㗎喎。第一嗰啲家長好想要個成績出咗嚟啊，幾好，我第1名咁樣。咁但係排第尾嗰個家長，我唔覺得佢想要個成績show個成績喎咁樣。咁校長話：你唔明㗎啦咁樣。咁我哋問點唔明啊咁樣？總之就唔明啦，我哋都好大壓力㗎咁樣。咁然之後佢就走咗翻去，跟住下年連標都冇埋啦咁樣。跟住我就好明講咩咧真係。咁樣，咁你問我，即係其實好多時係不斷唔覺意咁不斷製造啲失敗者，而我又問嗰啲係咪真係失敗者咧？係嘛？正如可能咁講，可能呢一刻佢個高階思維未到，可能呢一刻佢未開竅，係咪但係就呢一刻就註定咗你一生咧？我覺得唔係咯，係嘛？即係你睇標機咁佢都冇讀大學㗎，佢揾得幾好啊！佢亦都仲係首富啊，係咪？跟住李嘉誠就話佢剪線頭啫嘛咁樣，跟住又而家又首富啊！佢買下地買下地。咁我唔係話即係一定係即係要有其他，但係咪一定只得一條路去走咧？即係好快，有陣時好快操練。你越快操練嘅話咧，你越好容易將啲小朋友咧去分咗高同埋低。因為你一操嘛，一操之下就好明顯。當好明顯出現嘅時候咧，好多小朋友就陷於嗰個即係個自我形象好低，係嘛？即係佢知㗎，佢哋班小朋友，你唔好話，佢唔知嘅呢啲嘢，學校都唔講嘅。喂，你要派㗎嘛？你唔通你除非話啫，你每個學生都係獨立上堂去間晒啲筍咁樣，呢個睇唔到隔離嗰個，點會睇唔到？即係一派到個卷就知啦，係嘛？即係啲細路佢自己知道，一做完份卷就知道，咦我又錯晒喎。你啱晒，係啊，我錯晒啦咁樣，即係冇辦法㗎嘛。跟住然後仲有進步獎啊嘛，咁跟住你話得嘅，你由0分咧去到20分，你進步幾大咁樣，好好喎。咁跟住老師就可能唔覺意咁又得咗句話，你睇下你證明你第一次考得幾差。
咁樣，所以而家你進步得咁好啦咁樣，即係反晒肚噶嘛咁樣。即係我想話有陣時去到社工嚟到呢一刻，即係你問我可以做到啲咩？有陣時我咪暗馬地，即係我哋即係同啲家長講話，你同下啲校長講下啦，你講好過我講啦，我講下你都唔喺度㗎啦咁樣。你講咧就可能仲有啲壓力咁樣。咁我哋即係你問我哋同佢合作做啲咩？有陣時家長你講下嘢咧，其實 OK 嘅喎。有陣時我哋見過情況咧，就係個老師成日都覺得喂我仔即係喂個個都抄書，點解你唔抄書啊咁樣？即係喺度研究咁樣。咁我哋跟住咧就叫個家長同個校長講，即係唔好同老師講，直接上校長度。咁校長話：唔好差咁多，我仔咁啊寫唔到嘢咁樣，即係寫字係一個好痛苦嘅事，可唔可以咁咧？咁最後咧，佢講之後咧 OK 喎，翻去佢搞掂咗嚇。我哋心諗住，我哋日催我哋個老師都搞唔掂，我哋同校長講完又炒我哋咁樣。係有陣時個情況咧，可能家長係時候你要諗下，即係你會唔會出聲？你會唔會出聲？係啦，尤其是當你講啲嘢嘅時候咧，可能你話喂，其實我講都冇用啦。咁但係講下咧，其實就有影響。好多時啲校長咧，佢成日都話呢個問題就話：喂，我唔想俾功課你㗎，即係你估我想考試差嘅咩？即係幼稚園最常見啦。你估我想抄書嘅咩？我唔想啊。不過我唔抄書，你報啊嘛，你間家長係嘛？我間學校唔學咩火星裏面嗰隻曱甴，唔係火星冇曱甴啦，係咪？學火星裏面嗰嚿石頭咁樣個英文，咁你唔覺得我間學校 high 啊嘛，係嘛？即係我間學校嗰本英文書就係有火星嚿石頭嘅英文啊，然後串，即係做乜咧咁樣？咁然後跟住又賣俾人同學校，我睇我學校英文程度幾高咁樣，都唔知做乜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位係即係可以一齊做嘅嘢嚇。社工喺個過程裏面其實我哋都掙扎求存緊，即係我真係係啊。事實上，我哋真係越嚟越見到好多嘅小朋友，佢壓力好大。即係由我哋都話啦，即係由我哋嘅輔導對象係即係小五小六，即係講緊即係佢哋壓力好大，去到而家即係小一小二，小一小二有時真係好難做啊。跟住去到老師，然後去到家長，我哋甚至乎校長都有，校長走入嚟，然後你知校長無敵是最絕望係咪？咁但係佢就話：唉，阿葉。點啊咁樣？咁我話校長，咁你做咩咁啊？唉，冇乜嘢啊，真係咁啦咁樣。咁你明知佢都有啲嘢想同你講咁樣，咁你唔學㗎啦嘛咁樣。即係你又唔能夠話你好痛苦喎咁樣你唔係咁同佢講，一咁同佢講嘅話，我幾痛苦啊！我炒你咁樣，咁你冇得講。咁你咪咁學嘅一陣間咁樣。跟住佢就話：唉，真係死啦！下年仲有冇學生咧？唉，谷佢又谷唔掂，谷班學生又谷唔掂。但係唔谷班學生又冇學生，跟住又俾人炒啊！而家18班啦咁樣，一跌咪由而家佢應該係18啊，佢嗰陣18班嘅年代嚟嘅，即係你跌一跌咁就你知學校有大校同細校㗎嘛？大家聽咗就算啦嚇，大校同細校人工係爭好遠啦即係當你係18班、19班嘅校長，你嘅人工係好好啦但係當你係17班嘅校長，咁你人工係跌一半㗎咁所以對校長嚟講有一定壓力。同埋事實上你都有一啲即係咁當然啦，即係你唔好話佢純粹為自己咁差唔多啦。咁事實上佢都有一啲即係佢自己。佢都要睇住班細㗎，係咪？即係話佢會我肯減價，我肯減人工，咁但係我班老師都要存在㗎，大佬係咪？即係一冇咗幾班就冇喎，因為你知嗰啲位係有即係你有班有位㗎嘛，唔係代表你係啦，即係個架構就係咁。咁所以咧有陣時我都覺得，即係最後其實我成日諗，喂，即係其實一個咁嘅政策，其實係令到所有人輸晒，所有人輸晒。甚至你調翻轉頭問啲校長，你咪真係好想考㗎咁樣？其實我唔覺得佢想考嘅喎，係嘛？即係你話喂，考完之後其實會可以評估呢間學校好定唔好啊咁樣。就正如所講，喂，我入嗰啲學生唔係咁啊嘛，大佬。喂，我喺香港我喺香港島入，我間學校周圍嗰啲全部都係香港島居民嚟嘅，咁 OK 啊，係咪？件都講英文，揸車嚟咁樣，咁 OK 啊。咁我間即係我仲。個罐頭都成問題啊，大佬啊，食飯都成問題，咁點啊咁樣？咁然後你仲話會冇間學校差咁樣，咁介唔介意講下？即係話喂，即係有啲學校可能佢
收啲學生可能佢原生嘅情況好少少嘅，佢會容易過啲咯。有啲學校收嘅學生可能佢原生嘅情況未必咁好嘅，咁咪慢慢嚟咯，係嘛？即係點解要將佢拉成同一條線咧？我覺得呢個唔公平㗎，係嘛？即係我記得有個即係如果你有睇叮當嘅時候咧，叮當係喎，即係最好啊，因為要同啲人講嘅，即係講得，哎呀，揭露咗我年齡添。係啦，如果你睇哆啦 A 夢嘅時候咧，佢其中一個古仔好正嘅喎，佢咧就話咧就即係大雄成日覺得好唔公平啊，個世界真係啊，成日都係我最差，我成日俾人罰咁樣。咁啊哆啦 A 夢咧就俾個機器佢一嘟，咁然之後咧成個世界咧公平晒啦。咩叫公平晒咧？就係大雄做啲乜嘅話咧，其他人都會係咁嘅。當大雄隻腳踩咗落坑渠，所有人都踩晒落坑渠。啊！當大雄咧完全即係啲功課零雞蛋，全部人都功課零雞蛋，連老師都唔識嗰樣嘢啊咁樣，咁成個世界公平晒啦。咁但係大雄當佢翻到屋企嘅時候，以為覺得好開心啦。咁但係翻到屋企叫阿媽，咦阿媽點解未有飯食嘅？阿媽話：因為我唔識煮飯喎咁樣。因為大雄唔識煮飯㗎嘛，好公平啊！大家都唔識煮飯啦咁樣。跟住大雄就開電視，因為冇電視睇嘅，係個電台啲人都唔識做嘢啊嘛，因為大雄都唔識開電，因為大雄都唔識做電視節目嘅咁樣啊。呢個係咪公平咧？我覺得公平嘅定義唔係咁咯嚇，即係如果你將公平就係將條線畫咗落嚟，所有人都要係咁嘅話，咁我覺得唔係。即係而家TSA可能面對嘅問題其實就係咁樣嚇。咁當然會唔會仲有再深啲其他嘢，或者個評估標準係咪真係咁咧？我覺得大家可以再商榷多少少。但係而家我哋即係喺社工度，我哋面對係咁嘅問題。唔該晒大家。